誠實的睇相佬。阿金去完廟街睇相，然後勁開心咁同阿珍講：我終於揾到個好準嘅睇相佬。阿珍就問：點準法？阿金就答：佢話我會破財，俾人呃錢。阿珍又問：跟住呢？阿金就話：跟住我就俾咗500蚊佢，佢真係冇呃我喎。之後阿珍就介紹咗個唔呃人嘅睇掌師傅俾佢。師傅睇完佢個掌之後，嘆口氣話：你呢個人呢？50歲前都好窮。阿金好開心咁問：咁50歲後呢？睇掌師傅答：50歲後就習慣咗了。哈哈哈！俗語有話：今日唔知聽日事，都係努力啲買6合彩啦。